我哋其實一直都好想同唔同嘅 band 合作啦，咁藉住今次奇蹟呢首新歌咧，就想揾一啲有代表性嘅樂隊，有唔同嘅風格嘅樂隊去合作。咁啊，今次就有逆流啦，咁我就逆流係即係由細聽到大，佢哋今次改咗個超級正嘅 version 啊，即係非常之有逆流嘅風格，逆流嘅 style。我哋都好鍾意啦！今次好開心可以揾到 Tonic 前輩一齊玩呢次嘅 cover 啦，好多謝恒仔、晨曦、小龜同埋咁啱飛咗返嚟嘅 Ryan 啊！咁之前其實都合作過嘅，就喺個團中嗰度啦，但係嗰次就冇阿 Ryan 喺度，所以今次都好開心。Tonic 一直都散發住一種好有活力嘅感覺，band 就係要有嗰種嘅活力去帶動嗰個 energy， 今次都會偷下師啦，睇下佢哋啲之前演出嘅片段，好開心揾到野佬同我哋玩呢首奇蹟啦，同我哋一齊拍 reels 真係好開心。同埋之前野佬都有同我哋拍過嘢啦，亦都有教我哋好多唔同夾 band 嘅技巧同埋心得啦。咁希望可以同佢哋再一路玩落去啦，大家一齊夾 band 夾落去。今次好開心，太極啦，可以即係肯同我哋一齊玩啦。因為之前咧，我哋都曾經合作過一次噶啦，咁就今次竟然係即係同我哋玩我哋嘅歌奇蹟啦，所以真係超級開心啊！希望可以有機會可以一齊再喺個台上面夾 band 啦。演唱會籌備嘅情況，而家就我哋籌備得即係密鑼緊鼓噶啦，七七八八所有嘢，我哋都進入緊 rehearsal 嘅階段啦，所以加油，啱啱爹！我哋而家就每日都努力練歌，努力準備唔同嘅歌，因為我哋有 band 嘅歌又好，又或者係 solo，又或者係合唱嘅歌，好多唔同嘅歌準備俾大家。演唱會我哋都會玩翻晒我哋所有嘅歌，同埋都會玩好多唔同前輩嘅歌啦，同埋唔同 band 嘅歌啦。都會重新編過一啲 band sound 啦，亦都會重新編過一啲自己嘅歌啦。所以今次我哋喺編曲同埋去做樂底嘅方面，都係我哋全部自己搞晒。所以係要啲時間繼續加油去準備我哋嘅演唱會。Hong Kong Singer Channel 讓每個人唱出心聲，我哋需要你嘅支持，歡迎大家 subscribe 我哋 ，like、comment and share。